英國人好中意食嘅鰻魚凍，跟住仲有蝸牛腩。歡迎嚟到美食沙漠英國。你知唔知咩比一餐英國菜更加恐怖？3餐英國菜。奈何你想睇，我決定獨自面對呢個恐懼。我發誓今日講嘅全部都真話，而唔係節目效果。第一間有103年歷史嘅平民餐廳，佢呢個價錢絕對係我喺英國食過最平嘅一餐，亦都可能最地道，因為入面冇黃種人、冇黑人、冇啡人，得白人，所以呢個一定係最正宗嘅白人餐。令到我好 surprise 嘅就係佢嘅出餐速度真係好快啊，淨係需要1秒咋。當然佢嘅時間同埋賣相係成正比㗎。今次嗌咗肉餅批街，佢哋最出名嘅 gravy， 再加鰻魚凍，哇！一睇就知貴教員滿滿啊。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佢，我覺得睇落去好似食咗會好健康咁樣。我哋講廣東話嘅人都特別中意食啲原汁原味嘅。今日你睇下保留埋啲黏液喺個魚度，哇！一定好新鮮啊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驚㗎，因為我係中意食豬肉凍㗎。我心諗呢個應該差唔多啩，係咪啊？同埋你食嘅所有 jelly 嘢，佢都係用魚膠粉整嘅，所以其實基本上本質上同呢個一樣。你睇我笑得幾開心，你估我覺得好唔好食？我搭台啲叔叔同我講 ，Don't eat it like that, you have to eat it with vinegar。所以我食加咗好多 vinegar。It's amazing, it's amazing, I love it。呃你㗎，啱啱嗰個破魚壓力所出嚟嘅黃花。突然之間，木谷家人嚟講，佢一定好食過海參咯。所以如果你係想做一個補品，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。下一個就係一個冇咩營養價值嘅批，再加上我營養不良感冒嗰陣時會產出嘅綠色醬汁。我諗我點解可以將啲汁做到咁冇食肉嘅咧？你以為佢有味，但係事實上佢做到咁，其實佢都係冇味嘅咯。我知我咁樣講好核突，但係鼻涕可能仲鹹過佢咯。其實有可能係我好鹹，佢哋唔鹹咯。但係總之唔係好啱我。呢個係我扮覺得好食嘅樣，呢個係我真係好食嘅樣，一定會有白眼睇嘅大家。喺呢兩者做選擇，我寧願揀個有營養嘅。Overall 我會俾3分 out of 10分，我都建議大家嚟食佢嘅鰻魚凍㗎。最終無能為力，都係食唔晒啲嘢。啲店員好好㗎，係咁問我 Do you like it? Do you like it? 我一直話 I like it， 但係又食唔晒，所以我即刻跑走咗，太尷尬啦。第二個係英國好出名嘅 roast， 但我唔會帶你哋食真係英國嗰個 roast。10間有8間咧，你吞都吞唔到㗎啲肉乾度。所以帶嚟而家倫敦，我真係最好食嘅美式烤肉真係好好食啊！俾大家睇完啱啱啲賣相咁唔好嘅咧，俾你哋洗下眼啊！睇我食啲好食嘅嘢先，之後再用英國菜去攻擊你哋隻眼。你睇下呢個白眼一定好食啊！雖然你而家係食烤肉㗎啦，但我同你講佢嘅 burger 係絕對唔可以錯過，我未食過牛肉同埋芝士同時溶喺我個嘴嗰度爆嗰種感覺，好掛住，好想食啊！英國菜時間真係唔好咁衰，其實唔係全部英國菜咧都難食嘅，其實有一個嘢咧係真係英國菜嚟，我食咗一啖嘔個細。哇！呢個菜式喺每個 pub 入面都有㗎，但係好唔好食咧就係每間 pub 都唔一樣嘅，真係每間 pub 嘅 beer 都好正，真係每一次我自己咧都會好快樂咁樣獨自飲翻杯嘅。呢個菜式就係蘇格蘭蛋，雖然佢叫蘇格蘭蛋，但係其實佢唔係蘇格蘭嚟嘅，佢係一層好好食嘅肉包住一個半熟嘅蛋，揸埋佢點埋特製醬汁塞落口嗰一刻，原來英國菜可以咁好食。白眼都嚟嗰真係好食，重點係佢有味嘅，佢都幾重口味添啊！啱我，脆皮又薄，個肉又好食，個蛋又好食，冇得輸，完全清盤。活得啦得，但英國菜後例牌都要用個新疆炒米粉咧，啷一啷口先，跟住到今日嘅最後一餐。有時你睇英國啲菜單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究竟佢係賣緊啲乜嘢。What do you mean you're selling a naughty childhood? What does that mean? 佢其實呢個係個 cocktail bar 嚟嘅，但係你唔可以飲，而係食佢啲 cocktail。我朋友超級推介呢間 ，apparently 係會飲醉嘅。佢上次食完啲糖之後，上面就暈咗。以我所知，佢係一杯就醉嘅。佢令你條脷有啲汽水嘅感覺啦，但係佢又好似熊仔糖，但係又有酒咁樣咯。係我未試過嘅脷感啊，好神奇。之後到蝸牛卵啦，嗱，你係咪真係以為我會食蝸牛卵啊？黐線，我係黐線，但係未至於到呢個點 ，OK？因為我成日睇啲人咧整爛啲蝸牛卵嘅咯，所以今日喺個口度模擬試下呢個 situation。佢個味咧係難食到我要即刻餵俾我好朋友一大啖。啲草草地嗰啲味，但係成個300幾蚊嘅 cocktail tasting 咧係得一個難食，其他都係非常之新奇嘅口感，例如呢個橙口感嘅一個 cocktail， 做到好似青口感，我嗰陣時都唔知自己食緊定唔知飲緊啲乜嘢，好 confused， 我中意呢種感覺，好迷茫啊！正300幾蚊，佢做咁多分子料理俾你，真係好有誠意。我好以為佢大大驚喜啦，但我希望你自己以後去試啦，所以我唔講太多啦，我驚你以後冇驚喜。我冇為你哋諗真，我真係好啊！最尾證明咗大家原來食咧都可以食到有少少醬。希望大家 enjoy 呢段片，如果中意就俾翻個 like and follow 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